高級菜心，一日我最少1000斤。經營同食係兩回事。老闆係另一個角度㗎嘛。我俾錢你做咩啊？係要你諗呢啲嘢嘅咩？係嘛？以前養豆角養死鬼，但係好難養咩？消費場景、情緒價值呢樣嘢就而家要打造。你嚟食餐飯，點解松苑跑得出嚟？其實有好大部分就係松苑服務差係嘛？哦，服務有口碑嘅。服務又好，質量又好。出品麻麻地咧。幾好啊！睇佢啊，一位難求啊！特別有好多要優化嘅。呢個燒排骨真係同埋啲燒鵝，求其揦炸鹽同佢烚就得㗎啦，嗰啲嘢冇咩難度嘅，我覺得都。佢有幾個熟客揾我，係啊，我以為揾個訂位，結果唔係。喂，你好似拍個 friend 嚟㗎，我話係啊，可唔可以幫我攞喺重點訂個位啊？咁樣我得，我呢啲真係咁講啊！你可以攞白椒啊！揾埋啫，唔玩嘅，地方得啦，屌！謝啊，辛苦你啊，請你吃個水果啊！謝謝謝謝。你應該知奶嘢啊，我同你講，3日後你奶唔你知啦。你爸爸話俾你聽，唔好食啊女。其實讀書係一樣嘅啫，即係等於你讀咩都一樣嘅。以前我哋讀書都係咁諗嘅，學數理化有咩用啫？計算機啊，大佬係嘛？元素表對我有咩益啫？但係佢，我覺得就唔係學依啲嘅，係學你對一件事嗰種吸收嗰種敏感度問題。因為你嘅基礎知識厚，可能你每一件事你都會用得到，或者係用你讀書嗰種方式去理解呢件事，就會比未讀過書嘅人會好好多。咁但係嗰陣時有冇觸感？有冇圖？係敏唔敏感？話呢個菜個口味點樣搭建，啱唔啱市場行？係嘛？毛利係幾多？呢件嘢，喂大佬做廚師做到咁樣要敏感呢件事係嘛？其實我哋嘅性格即係比較衝嘅人，比較活躍嘅人，適合做埋點噶嘛。其實睇性格會知嘅，你有爆發力嘅，有勁嘅，甩胡尖啊做埋邊。如果你係細膩嘅人、心細嘅人，你做開邊，佢先係會符合佢嘅即係個人嘅性格噶嘛。係嘛？即係好似我啲咁啊，黑人你叫我去計毛利揸把刀，大佬我都成日讀講你乜10斤牛肉切10斤半出嚟嘅咁樣，你要符合你嘅個性格嘅發展定位，你先至行得更遠，行得更好啊嘛，係嘛？我啲角色係咩咧？對菜品、對口味，我係比較敏感嘅。我會預判客人呢個地段嘅客人中意食啲乜嘢嘢，口味上嘅，咁我會搭變我嗰啲產品出嚟，同埋我會俾足客人嘅情緒價值，呢樣嘢係重要，我覺得越嚟越重要。你匿埋喺廚房炒個菜，其實你做一個廚師係可能只一半嘅啫。但係如果你將你嘅產品、將你嘅思路、做菜思路話俾客人聽，其實佢有一個大家互動嘅感覺，呢件事係好閪加分。加深咗呢道菜嘅認識。加分嘅加分。一定要同客人一個溝通係好緊要嘅。一個等佢了解你個產品，你嘅味型，覺得呢個菜因為有不足，一定係有不足嘅，喺當地呢個圈域個客人接受點，唔係個批評點喺邊一度，咁我哋就去吸納再去改變。你而家係咁啦，而家好似琴晚我做咗10日嘛，我出去轉嗰邊，即係同主人家傾下偈，各方面啲細節點喺邊度，點樣再改進質，全部都自由嗰啲退休工人啊嘛。佢嘅意見一定係寶貴嘅，但係你咁樣出去問佢，佢係覺得受到尊重，呢件事先係一個情緒價值。我做西餐咧，因為有啲人 open kitchen 直接同客戶交流，或者係即係廚師拍下唔掂啊嘛，我食黑飯整咩出嚟，客人接受。有啲客人會同廚師即場敬酒握手，呢個係好受尊重嘅。但係做中餐有幾可我哋會做到 open kitchen，真係消費嘅主人家。入嚟揾個師傅係咁差，我好滿意。入嚟同你飲杯酒，握下手，其實好事。另外一個係咩咧？喺國內廚師入行嘅門檻太低。以前我哋即係入行嗰個年代，就真係同外國會嗰啲。而家唔低啦話，起碼入廣州隊先啊。都唔高嘅，只不過佢有兩個條件，就係一個你一定要夠勤，呢個我覺得係做廚師必備嘅一個特質嚟。第二個你要有慧根，少咗你都行唔遠。你冇呢條慧根，你冇呢個勤奮，可以你兩餐食飽嘅，但係你話要做到有啲成就咧，就一定要呢兩。即係堅持好緊要。我人生就係一份工打工，15歲就係做廚房。你15歲入行啦？嗰時跟阿梁同記見過喺金豪園邊寶崗大道嗰度。
如果15歲咁比我哋早啊，我哋一個我哋17歲先嘅，路徑係一樣嘅，但係大家機遇啊，或者係即係平台啊，係嘛？遇有咩人啊，遇有咩平台啊，呢樣嘢其實就講命咯，係嘛？邊個都想一個好平台嘅，長此就係永遠係平台造就人，唔會係人造就平台嘅。呢樣嘢鐵打不變嘅，選擇喺呢度嘅大佬，你喺依間呢個平台好嘅，長此自然會出嘅。嗰間平台嘅屌日日敲鑼打鼓追討欠薪嘅，咁你又係打大佬係嘛？咁你點發圍喺追討欠薪嗰間餐廳度啊？係嘛？發唔到。所以又係講運氣。冇解，你要將所有嘢產品嘅質量、服務嘅提升、環境嘅提升，全部都要無利去支撐。你冇咁嘅利潤，我點樣正向發展啊？係嘛？可以令到啲客戶得到更滿意，甚至乎更好嘅情緒價值咧。最實際一樣嘢就係老細要睇到份目標 O 唔 OK，先去再去改變。呢樣嘢反而係秉承全國標嗰兩兄弟做得最好。呢個係啊，因為你話秉承咧，以前我哋係做咗幾年嘅，老闆嘅眼光，全部大企業出嚟。以前我哋入行嗰陣時幾嚿水嘅啫嘛，我300蚊，18嚿水，我250啊，咁你比較低嘅8嚿唔低啦嗰陣， ，8嚿唔低，我你3個款就幾年啊96、97啦。我01年底嘅相差幾年。我啱做晒，我哋1年都係。如果做生意，餐飲老闆成日閪你又唔錢嘅咩？你就簽完合同你咯，乜你砌間店就你咁貨佬入啦，裝修佬入啦，係嘛？你有咩有錢賺你咪收錢，冇錢賺咪變股東咯，都係咁樣噶啦。咁啊裝修佬特別裝修佬添，幾閪多變你有乜大股東後尾變咗你咁，唔係細股東，因為最大嚿錢係佢啊嘛，係嘛？你前期裝修咪變大股東咯，有大把啲案例。但係以前咧時勢做英雄，贏面好大嘅，可能10間有8間係贏嘅，有2間係死嘅啫。但係你有咩同家唔同啦，係嘛？而家你有咩調翻轉？我而家人工又貴，我又貴。好似我哋入行咁多年嘅人咧，就一定要保制。但係你話睇翻咧，但係嗰種口味咧係唔接而家嘅。一個以前啲味啲汁醬咧，同而家係有差。最廣泛用嘅，你諗下煲仔醬啊、糖醋啊、豉汁啊，以前有係嘛產品啊，有呢啲好多人都有。你而家後邊個菜圈幫你諗晒啦。你去家樂有咩冇啊？順便切入下先啊！誒，爸爸，之後爸爸，我哋俾你踩個氹啊！開波爸爸，金子爸爸，金主爸爸先出到片啦，呢個要。你以前嗰啲係秘技嘅嘢，而家就已經係一種隨手可得嘅嘢。但係有乜嘢係冇咧？消費場景、情緒價值呢樣嘢就係要打造。你嚟食餐飯，點解松苑跑得出嚟？其實有好大部分就係你睇得到嗰排湯嗰種煙火氣，代表廣州人嘅餐飲情懷、飲食情懷。粵菜一定講煙火氣，所以咁多街坊食客過嚟聞到嗰陣味已經係舒服。睇啊！你只要望到有啲嘢，你就會有啲可以想食嘅衝動。即係05年我哋喺番禺南村籌備第一間農家菜雅景時，我哋都相差唔大。但係呢個名單就冇你哋咁白，每一日都成百煲湯，即係火車落嗰時燒門，但係嗰時呢個細都出咗嚟，就點係守唔住，真係冇在乎客人太多嘅情緒價值嘅話，真係會牽連咗利益太多嘅嘢，所以有時都係要講下運氣嘅。嗰時我哋都係爆歌，我哋嗰時仲有10零蚊個菜，好似菜心零年頭18個8嘅，同埋農家菜模式河鮮，我哋都炒成10萬一日。出咗名嗰時，我有個名菜心王子。菜心王子，每日賺咗300斤仔啊！炒心王子，俾多次機會你嗱，一日我最少1000斤高級菜心。炒啊！炒高級菜心，一日我最少1000斤。等你個賬號個名有啦，菜心王子。嗰時我最高峰炒到啦，真係瞓醒覺咧3隻手。亂撚咗係嘛？抽筋，係瞓醒覺佢係。食唔翻，唔好話揸鑊嘅手啊，揸鑊鏟隻手都冤㗎，真係一日1000斤正常放貨。嗰時出咗名啦，菜心王子我炒最多嘅。菜心王子，嗰時包底嘅，一定係菜。人哋菜心王子，我水療王子。哇！我5月1號賣我㗎，上我㗎，你話啦51啊？你嗰時長隆喺隔離，嗰時新南海城咩4圍全部都冇20年啦。20年到砰砰聲啊！20年啫，20幾歲喎嗰陣時。邊度砰砰聲先？炒菜砰砰聲好唔好啊？
真係咁聲啊，好快啊，屌咁樣，夜晚去東莞，呼聲啊！可王如果揾靚仔咧，永遠做唔到。佢勤力跟到嘢嘅，捱到鑊噶啦。同埋有責任心。你齊俾幾樣嘢同你做閪可王咩，大佬？做可王要好閪細心嘅，要控制個起菜節奏。一眼關七啊！如果真係好 fit 嗰啲人，講感覺啊，真唔使話睇單嘅嘢，佢憑感覺一啲嘢，因為佢派得出。呢個嘢放咗幾耐，佢有 feel 㗎啦。仲要而家呢個年代好多手工菜，以前我哋釀百合，哇！一見到呢道菜，釀百合、釀水中芥、釀豆角啊，釀豆角、釀四季豆嗰啲，一諗起呢啲嘅四季豆有四季豆我哋釀過啦，以前釀豆角、釀四季豆好難釀咩？嗱，你首先咧個工序就係咁樣嘅，砧板佬咧就將個四季豆改咗就開邊，然後咧就要掟俾爐頭，飛完水開完刀，又要將佢錯乾水，俾打火釀，拍粉釀撚完咧，一馬兜咪掟翻俾砧板去儲存，一有單掟翻出嚟。俾爐頭煎之，又要兜成個流程係咁樣。係啦，已經兩個爐頭嚟㗎。得啦，下期拍呢個。越嚟越少呢啲手工。如果我知道你以前係做呢啲嘢，我就專登去佢間店啊，點20個例牌。係咪阿黑今日當間去釀呢個嘢？得20個例牌。300蚊一個可以做嘅，300蚊唔好啊，大佬。蟹蓋嚟做喎，咩啊？以前釀蟹蓋冇咁麻煩，好贏好你多。收得起價。但係釀蟹蓋你拆蟹個，蟹要係麻煩嘅。我覺得呢啲菜都冇個唔麻煩。下期就建議拍呢啲菜，拍完之後仲要出。黑哥好多隱藏菜單嘅，我哋做唔咗。隱藏菜單唔好玩啦，大佬！我同你講，你成個無論係開邊好、中線好、埋邊好，全部要停一個位出嚟，佢個節奏又唔同。炒3個，你一個都唔得。你起一張單啊，有3個隱藏菜單啊，你咁你成個鐘頭壓咗佢啦。喂，其他等一位大佬。佢而家點講做大眾餐飲，一定要講效率。係啊，你話一個隱藏菜單或者一個定製菜，一個菜起碼拖住3條線，擔5個菜，最少啦，最高效先會咁啫。我哋以前做呢個啊，片完砧板盒，第一時間就浸冰水，唔攣就唔可以用，一定要攣，起唔到個鳳尾啊嘛。係啦，你唔攣你就唔可以用。一浸冰水佢就會係啊，佢哋短，因為我喺上海時，我哋就做一個手工菜，就係芥蘭起鳳尾，炒手打竹笙肉丸，即係攞啲豬肉膠打完之後，再切埋啲竹笙碎，好似鯪魚球咁一粒粒生兜咁炒嗰隻鳳尾芥蘭。嗰時喺上海喺蘇浙，啊，一日賣10幾人個嘅砧板盒，冇搞咁多啦，一日5個禮拜賣完好沽清啦就，根本都搞唔埋。都係手工多嘅。好似仲有個霸王粉絲煲以前啊，廣東牛板最出名嘅，我哋嗰時炒到鹹晒。多2個禮拜炒你冇功效果嘅，唔係一定最多你2個炒嘅啫，你出唔到功效果嘅。佢好似而家我哋啲粉絲煲光光地咁，佢嗰時因為我哋推咗一個葱油包汁蛋出嚟，直接落一盒汁嚟逼噶嘛。嗰時就係咁樣出嚟噶嘛，因為佢濃香啊嘛。而家啲酒樓炒唔到呢功效，我哋呢係簡化嘅，直接起個底，炒好個底先，一起個爆頭。愛人火，黑個話啫，請人佢。經營呢一個菜做餐飲就唔係咁簡單。即係邊個餐時間一定要快先得嗰個大佬。你話我點個菜，大佬你一個上唔到菜喎，佢仔命表係嘛？老闆係另一個角度㗎嘛，我俾錢你做咩啊？唔係要你諗呢啲嘢嘅咩？係嘛？老闆婆，呢個方面就啊，係喺廚房嘅你就會明白呢一樣嘢，真係做個菜食唔難，但你要經營呢一個菜真係又唔係咁簡單。如果講老細最理解嘅，反而我哋就應該係新哥咯。其他如果即係唔係做產品出身嘅，未必理解到即係出一道菜要喺個餐廳賣得好、經營得好、出菜嘅效率、毛利又夠、客戶又接受，呢樣嘢係最難。大家都冇錯，但係大家角度唔同，大家站個位唔同，諗唔同嘅嘢。隨方佬企埋一齊就係點樣量化，大佬旺成咁係嘛？老闆又覺得你唔會做呢件事，又點會排隊啊？係嘛？即係大家嘅角度唔同。喂，整條魚即刻做魚生，個客10分鐘可能會，喂，點解仲未上嘅咁啊嘛？魚生還好，現場微點，呈俾你睇，
我再拎入去湯，放血、橙皮、切魚生，即係你前邊冇人排嘅，咁其實10零分鐘點都上得到㗎啦。坐滿晒嘅時候，哇！呢啲嘢真係我水台嗰幾個師傅湯到湯幾湯唔完，尤其湯啲湯大魚、湯大條好啲喎。當細魚真係特別湯黃嘅腩，係啊，嗰個人都癲啊！我以前做日本料理嘅，當浸魚啊，你聽見都驚啦，係嘛？好似嗰日個朋友拎啲南刀嚟，我同我做魚生啦咁樣，唔好話我唔湯啊！我聽到面都青埋，我話唔好啦吧，我話你做椒鹽撈唔好啊咁樣。啊佢好啦，哇仲全部做椒鹽我話，再加上我哋做順德魚生，順德魚生真係佢做過，我都唔敢整俾佢食。經營同食係兩回事，自己食好閒嘅啫。想炆咩咁炆咩食啊！我話你話想整無骨質簡單啦，我話你早啲拎翻嚟啊！我呈送俾你啊！餐飲業其實真係我哋都講翻樓面同埋呢個廚房嘅配合度，即係好似有黑哥啊，佢從業一個榜樣咁樣配合得好，上中下3樓毫無破綻，下下都躺槍啫而家我都。好，松苑係一個比較例外，即係樓面同埋廚房真係配合得天衣無縫，每日有咩問題發現嘅即刻開會解決，有咩突發事情大家即刻解決客戶需要先，因為好多樓面前廳同埋廚房會爭咗，你啱我啱，你啱我啱嘅話，輸咗係個客，係咪？係啊。最緊要個客嚟到滿意，遇到咩問題我哋解決咗先，呢個係最緊要。你要同時行先得嘅，你唔同行件事永遠都講唔到。怪唔知你如果原來撩樓面係，首先係一條心先，即係唔好覺得菜與對其實係當時係唔重要嘅，重要係咩咧？解決咗呢個客嘅有啲可能係客數啊，或者可能係需求啊，你解決咗佢先。喺工作中又係菜與對嘅咩？揾錢，幫老闆揾錢，幫自己揾錢先係最對嘅一件事。對事唔好對人係嘛，但係唔好踩人格，即係大家有咁嘅格局同埋，已經係我覺得係好好嘅拍檔。屌咩？唔係啊，佢唔識食啊，唔係條魚生啊，廣東蒸魚就係要有啲血絲㗎。所以我哋夾咗咁耐係嘛？係嘛？喂，大佬，做呢件事重要咩？係嘛？呢都唔係重要。仲有一個日後好傷人嘅，我菜就係咁噶啦。我話從來唔講呢個説話，有時咧好似樓面嘅咩訴求啊，一個説話佢而家同樓面講係問客人有咩需求先，係換菜，但係唔要取消，搞掂佢先。格局啊嘛，大佬。因為本身飲食口味個個都轉換嘅，係嘛？我哋只能夠做到大眾化，個個都認。有時咧客人亦都會有好刁難嘅客人。佢因為某一個點，或者佢上咗菜啦，或者佢點多咗啦，佢會轉個模式講話呢個菜係咁樣，要佢但係換菜，即刻買嘢，真係能夠解決佢。講太多冇錯係嘛？因為越講得多越錯得多，你就係產生咗更大嘅風險。冇錯，嗱鵬哥咁講，即係話我哋服務行業，有一個人哋嚟俾錢買嘢食嘅，你煮嘢好食呢個應份嘅，但係煮嘢好食嘅並唔止你一家。咁但係點解啲客人會嚟到食咧？肯定係同樓面成個服務係好有好大嘅關係喺度。佢能夠得到樓面嘅服務人員啦、管理層啦嘅尊重啦、關懷啦，我覺得呢樣我都係中意嚟呢度食，因為我喺呢度我使咗錢，但係得到咗我該有嘅嘢。咁另外一個就係話客訴方面，譬如話有個客，我哋有時做個和差蜆，都有啲客投訴過話，喂你哋啲蜆老，咁老，咁我話喂，你哋自己樓面有冇同啲客講呢個菜一上嘅時候趁熱食啊？你凍咗，肯定會硬嘅，絕對會硬嘅。咁仲有一個咁有沙咧，咁其實可以你本身呢啲嘢佢就係生長喺呢度，即係啲環境裏面。當然我哋翻到嚟自己都會處理，包括係魚翅啊、魚柳啊，佢都會去洗啊、去剩啊咁樣。咁你話100%隻隻都冇沙咧，我喺度我都唔敢講，可能真係幾隻有都唔出奇。曾經都有試過話，喂有泥腥味，有時我講客戶嘅主觀口感問題，呢個唔出奇。即係連江流嗰邊一菜，冇魚啦。咁我咪就一個菜啦，2個產品碌埋一齊，我直頭兜完個焦糖泥蝦，跟住咧薑唔喺度又冇乜用，我揼埋落去碌埋，跟住剩翻啲咧我就揼翻喺上面裝飾。我做開完我跟住同老細講話，我水埋張菜面，嗰時我未定嘅就薑用焦糖泥蝦，跟住我話老細以前有常整嘛，跟住搞埋喺度，講你喺度飲翻我花先，啱啱我嗰晚有兄弟落嚟。我入去白雲站接兄弟，一接完兄弟啱啱嚟坐低，跟住嗰頭俾電話嚟，喂2獎啊喂，攞個特等獎，話1000蚊現金喎大佬，跟住喺另一間店做咩勁霸嗰時咩
執仗錢先事，我跟住咁多電話大佬面派個紅包俾我，就係咁樣出嚟啫嘛。嗰時嗰我都未攞過獎，可以嘅。揾啲菜式我攞過。最佳小料男主角，串子嘅餐廳各方面㗎啦。大佬，哇！你真係鐵粉嚟，我覺得佢嗰幾十個視頻有冇100個啊？邊度止100個日斤喎？你唔好咁講，你媽閪老闆問我話，有冇？交付幾好，交付幾好。老闆要唔要停啲效果先？停！你咩打線停啊？唔停就繼續發啦，好冇？